咗千幾人翻嚟啦，即係呢個 game 就係咁特別㗎啦。咁啊，即係咧其實咧而家市面上嗰個項目咧，啲人講中轉咧係咪都好 hit 啊？係啊，即係咩人生璀璨必須中轉啊嘛，係咪？璀璨人生係咪？咁啊因為咧你中一個轉等於5部機嘅效果，即係5萬蚊嘅效果。咁所以咧而家個市場最 hit 㗎啦，因為咧咁嘅經濟環境，我哋做咗1年幾，做咗成億幾嘅生意。你睇下，我頭先喺金鐘行過嚟，哇！成立都執執，全部都執啊！即係泰國買嗰間超級食品嗰啲都執喎。哦，即係我會覺得點解會咁咧？即係咁差嘅生意，正是因為你淘寶啊、拼多多竟然可以買水果由海南島直送香港。係啦，冇啦，花都冇得做。冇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我哋護膚品嗰個優勢就係咩咧？你敢唔敢上網買啲嘢搽喺塊面度啊？買啲嘢食落個肚度啊？唔敢啊嘛。同埋即係我哋真係要有正品官網認證啦，因為太多嘢係啲空樽係回購收啊。咁變咗我哋咪喺官網直送嗰啲咪有得做咯。同埋我哋本身價格咧係超級平。佢之前鬧我話：哇咁平啲嘢用唔用得㗎？100零200蚊先洗面，唔好玩啦咁樣。咁啊，其實真係嘅，而家啲嘢咧要行得遠、行得久咧，一定係性價比夠高，同埋個效果性黏度夠，同埋個客係好中意你先可以行得好長遠。咁啊，頭先即係講開又講啦，即係話5年內新嘅公司執笠係幾多成嘅機會啊？9成幾啊！喂，我哋16年啊，可能好似就有 Amway 咁100年基業啊，咁我哋咪可以傳承咯。而家幾多生意可以傳承咧？話俾我聽。冇咩生意可以傳承，傳承啲債務由你反。即係你試下請10個員工，你每個月嘅壓力真係爆炸啦個頭係咪？供 MPF 都咁啊，幾多老闆食肆都走佬啊，執笠啊！我哋每個月硬收咩啊？美金啊！每個月遲啲咧，個個都要幫襯 Anthony 啦，諗下計點樣係俾少啲稅。Anthony 好嘢，因為我哋全部都要3月開始咧，我哋個戶口就落地分開同國際同香港噶啦。咁到時咧就要揾公司戶口收錢，大家要諗計啦嚇。因為咧好容易咧就過到2線3線。今日我喺教會個姊妹坐我隔離，喂，你有冇開過？睇你幾多錢啊？佢冇啊，喂。9000幾美金啊！佢做過啲乜嘢啊？幾多人收9000幾美金啊？佢真係冇做過任何嘢㗎。佢真係好彩係我即 top 嗰2-3個人介紹佢啦，排得好高位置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就唔覺意介紹咗個家長，跟住你變到個上市公司老闆出嚟，佢又送咗上嗰總監喎。咁個總監係咁依做下，佢就過2線啦。佢一過2線，你去攞3500，跟住佢全部下面3個加埋自己攞3500。咁都好啦，咁每個月輕輕鬆鬆，冇做過。我話你唔覺意揾一個人，你上總監你就收16萬。有冇生意係咁容易啊？你冇做任何嘢喎，順便喎，所以今日咧我力邀我哥哥出嚟，因為哥哥咧就喺哥哥好嘢，上面潮汕啊 Kimi 上面喺我哋上面，喺我哋條線最高個位置。哇！即係佢輕彈下手指咧，佢肯做下，其實佢唔使做嘅。即係咧即係你不停咁揾到見人揾到新嘅人咧，你就擺喺唔同嘅線，一條線有一個人爆，好似阿 Miu 咁咧，你就搞掂㗎啦，就可以再去經營第2條線㗎啦。你話而家揾人一齊合作賺錢，好難揾人合作賺錢好難。唔係賺錢難啊！喂，我哋呢度日日喺度派6合彩咁派錢嚇，即係其實。佢如果聽唔明看唔懂，係佢嗰個時機點未夠啊，同埋佢個福氣未臨到佢啊。咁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阿 Uni 嗰陣時使5萬蚊啊，去讀咗一個叫做吸引力法則嘅課程，俾5萬蚊啊！佢話讀完之後就吸咗 Randy sell 翻嚟啦。我同阿 Megan 咧就喺教會識咗10幾年 ，Megan 就喺度捉住我係咁講呢個項目，我講咗同佢講咗我成2-3個月我都冇收佢㗎，直至福氣未到，我好在提你都係你嘅。咁跟住咧就見到 Jennifer 個樣好靚，咁啊佢揾50萬1個月，我先心動㗎咋。係啦，叻啦！咁就係咁樣爆起咗香港市場啦。既然經理單又入咗啦，咁啊買又買咗啦，貨又未到，但係既然 Megan 講話用得唔好賠10萬，咁啊彎咗叫佢出嚟，一日10個8個人俾佢講，
喂咯，即係印銀紙啫嘛，係咪先？跟住每日就係咁入單，咁所以咧，你真係唔使話知道真係咁多嘢。譬如你啲人買1000萬一個項目投資啲基金，你有冇睇到即係背後個基金咪投資咗啲乜？你有冇去做 fact check 啊？冇噶嘛。我哋當時候咧都係睇個數據，見到咁爆咧，呢個項目未嚟香港，我真係覺得好似中咗六合彩咁嘅 feel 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一生人咧，我成日喺度諗就係揾咁嘅機遇啊！哇！人生得6個機遇咋，大家一齊做一個有福之人，將呢件咁好嘅嘢分享出去。因為呢個正就係踩喺個風口嘅剛需，因為個剛需就係話每個人用咗咧，其實唔悶㗎啦。我每日就喺度收單，頭先就見到人透明質素，我哋個個都癲咗，好開心。韓國單出咗，咁樣，所以咧我哋就即係呢個生意。哇！韓國單我哋每個月買完之後，你話幾快散晒？我頭先坐喺後面，第一問人點啊落唔落啊？啲總監個個都話落，有爆啦個市場，因為我哋一支透明質酸就等於2支水光針效果，點會唔爆？神祝福你啊！係啊，我媽話日日幫我祈禱㗎，即係其實你做呢個生意真係好簡單嘅，你只需要每一日就喺度靜心咁樣做下零售，跟住向個天講話求你賜人俾我啊！咁我就有喵喵出現咗啦，好嘢！有天天出現咗啦，有耀天出現咗啦，有 wing 姐出現啦。寶潔麗，哇！家有寶潔麗，全家最美麗，何德可以邀請到你合作一個項目啊！你咁大嘅老闆係咪啊 Anthony 博士咧 ？Anthony 博士，跟住又去發展美國市場啦。咁我哋係獵遍全球嘅，咁我哋真係有福之人就吸咗埋嚟啦。咁啊，聽得明看得懂嘅，用上產品咧就自爆流量。咁所以咧。你睇下我哋阿 Kit 姐準備又落日本單啦！掂啊 ，Kit 姐好嘢啊 ！Kit 姐落日本市場啦，落日本單啦。咁啊帶領一個團隊咧，其實上次阿余總咧輕輕咁講過，呢個生意咧，我咁嘅樣又肥又矮，成個曾志偉佢係女人嚟嘅。咁佢話我點可能會成功？佢老豆都叫話你不如賣肉算啦，你賣護膚品。咁係跟住咧，其實佢話總結2樣嘢，點解佢會咁成功咯？第一咧就係間公司產品真係好堅得。你唔使叫人買，人哋都會復購。第二咧就係個制度咧派得好多錢嚇，呢個就係事實嚟嘅。我諗冇一間公司我做過好似呢間咁，好似 Amway 咁，隱約都要你每個月使幾千蚊，你先得到收到啲咁多3%係咪？喂，你哋啊上到總監啊首席啊，你賣1件貨啫，你都收25%㗎。呢度啲咁好嘅公司啊，仲要係唔會掉級啊，唔使你重複消費嘅，冇嘅呢個世界冇嘅真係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大家係一個福氣咯。如果喺度深耕咧3年就有被動收入，咁如果喺度深耕下10年8載咧目標100萬美金一個月，大家好唔好啊？咁啊改善成個家族嘅命運，改善咧自己嘅經濟嘅命運，好唔好啊？好嘅，多謝晒咁多。